才都有啲講者講過啦，即係譬如話台灣嗰啲即係搞一啲好成功嘅創業嘅活動咧，或者創意嘅產業咧，唔係淨係揾嗰啲學過晒即係啲商業設計嗰啲人嚟做嘅。譬如話台灣咧喺西門町有一個紅樓啦，紅樓裏邊咧賣嘅嘢係咩嘢？就係佢哋台灣嗰邊嗰啲少數民族咧，即係話佢哋做嗰啲所有嗰啲手工藝同埋工藝品，或者嗰啲即係特色嘅食物咧，就係喺嗰度咧一檔檔咁唔同嘅少數民族就自己有一檔咧就可以喺嗰度賣嘅。咁其實咧頭先各位即係講者都講過即係話天水圍咧好臥虎藏龍，好多人來自五湖四海咧，其實咧係可以一樣做呢樣嘢嘅，就係話咧即係全中國咁多特色嘅即係手工藝啦或者特色嘅食物咧，都可以集中嚟成為一個市集式，譬如話好似台灣紅樓嗰度咁樣，係可以拎去賣嘅，同埋咧。即係話政府咧，其實俾好多地方，俾嗰啲設計師啊，或者藝術家去搞佢哋自己所謂嗰啲工作坊，佢哋都好多嗰啲地方，譬如話石硤尾啊咁樣。點解咧？即係話我哋即係民間都有好多創意，點解我哋又冇呢啲地方可以俾嗰啲民間嗰啲即係話搞手工藝啊嗰啲人係去做呢啲嘢咧？反為咧淨係話你有即係話淨係睇咧天水圍嘅坊眾咧嘅街坊咧，淨係一種人嚟嘅啫，就係佢哋咧要接受培訓，咁去學咧點樣去即係咧接受培訓，然之後就做一種職業嘅咧。點解我哋唔可以將呢個創意呢個概念咧係可以擺喺平民大眾嗰個即係話嗰個平台嗰度去諗呢個創意呢個字，俾啲地方人好似所謂搞好多市集啊，或者手工藝啊嗰啲嘢咧。譬如話我哋學校咧即係理工大學咧都有幫嗰啲雲南貴州嘅婦女咧係去即係搞佢哋，即係用佢哋嘅即係手工藝啦，係去做好多嗰啲譬如話藍染啊、刺繡啊、工藝品啊、文具啊、小型家私啊、巧手嘅點心咧，就去賣去中國其他嘅地方。呢個計劃咧係好成功嘅。其實咧可以咧就係咧將呢啲計劃咧擺喺天水圍嗰度去運用咯嚇。我講嘅係咁多啦。好，唔該晒啊，郭博士咧就都幫我哋分享咧，即係我哋其實可以搞到好似台灣紅樓咁啦，我哋民間好多嘅創意咧，其實可以係發揮得到嘅。